業睇真啲，一條視頻話你知。Hello， 大家好，我係房偵探 Marcus 啊。嗱，咁首先喺度感謝各位精神股東嘅支持。嗱，冇你哋咧，我冇呢個勇氣去開展呢一個全新嘅欄目。咁有好多港澳嘅粉絲朋友咧，就會問翻 Marcus 啦。咁珠海咧有冇啲話高翻少少品質嘅大平層單位咧？嗱，絕對係有嘅。Marcus 咧一定係有求必應嘅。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咗珠海吉大嘅盛東江山庫。嗱，首先嚟講嘅話，呢個屋苑嘅地理位置咧就非常正噶啦。嗱，如果之前喺港珠澳大橋未開通之前有嚟過珠海嘅朋友，就一定會經過吉大呢個位置，因為我哋嘅之前唯一從香港出發過嚟珠海嘅咧，只有一個方式，就係坐船到九洲港啦。咁我哋九洲港咧就係位於珠海嘅吉大，亦都係珠海嘅市中心嚟嘅。OK， 咁我哋就藉住呢一個屋苑正式開啟我哋一個全新嘅系列，珠海、中山、江門，甚至整個大灣區嘅豪宅大平層系列啊！嗱，咁我哋一樣會秉承翻係從交通啦、品質啦，同埋生活配套啦，同埋我哋一個小區戶型等等各方面，幫大家睇真啲、探真啲。OK， 咁廢話少講，攝影師去片。我哋而家就嚟到咗項目嘅沙盤呢度。嗱，我哋首先睇翻我哋成個項目嘅咧，係一共只有8座單位嘅啫。咁佢佔地面積就唔算大嘅，一共就908戶。咁如果3座呢個位置咧，目前就剩翻少少單位，不過性價比非常高。155方嘅有啲低樓層嘅單位咧，係400萬左右就 OK 啦。咁8棟咧就係望住我哋嘅一個白蓮洞公園嘅，係可以望住湖景嘅單位嘅，咁就有224個平方啊。咁佢嘅總價都係大概650萬到680萬左右到啫。折翻嚟嘅單價係圍到唔到3萬蚊嘅。咁主力咧，嗱，我哋而家主力主要睇今日要睇嘅，亦都係佢最頂級最豪嘅，就係我哋5座、6座嘅一個325平方嘅海景大平層。只要超過我哋30樓以上咧，正前方咧係可以望住我哋嘅海景，後面又望晒我哋成個珠海嘅板張山嘅啊。咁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咧，依家20樓以下嘅單價咧3萬蚊左右一個方嘅啫，即係圍到3000蚊左右一尺。咁20樓以上嘅話咧，價錢亦都有驚喜。具體咧嚟到現場，甚至可以同大家去申請翻有冇機會去攞到20樓以下3萬左右嘅價錢。具體我哋到現場，我哋一定會幫你搶到最優質嘅價錢嘅。OK， 咁我哋廢話少講，直接出發。歡迎少爺回家。做得好，做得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唔係歡迎嗱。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我哋項目嘅6座啦，325平方44樓嘅一個樣板間嘅。咁我哋成個6座咧係有48層嘅。嗱，咁我哋而家先嚟到大廳嘅位置，哇！一眼睇佢呢個景啊！呢啲先係生活，呢啲先係享受㗎嘛。嗱，我哋成個項目咧，我哋睇到咧，我哋只要超過30樓以上咧，就可以睇晒成一個珠海嘅城市嘅一個城市景觀，同埋我哋會睇翻，亦都有海景嘅。前面都係大家非常熟悉嘅一個港珠澳大橋嚟㗎啦。嗱，呢個景夢寐以求啊，簡直就係嗱。OK， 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個廳。嗱，首先呢個廳咧，開間係有6.9米，震心嘅話咧係有8.7米嘅。咁我哋而家睇到嘅所有嘅裝修，除咗呢啲可以搬得喐嘅家私係冇之外咧，我哋嘅窗簾啦，我哋呢啲定製嘅一個背景板啦，同埋我哋頭上可以睇到嘅水晶燈咧，呢啲全部係通通送俾你嘅。咁我哋裝修風格咧，去到我哋嚟到現場嘅話咧，可以去相同你中意嘅風格。咁我哋嘅標準嘅話係按照7000蚊一平方，幫你做到私人定製嘅。嗱，咁如果係200方以上嘅單位咧，全部係做翻私人定製嘅裝修嚟嘅。OK， 咁我哋再去睇翻下廚房嘅位置。嗱，我哋成個戶型咧，呢啲先係叫大戶人家啊嘛。咁我哋子母門嘅
有戶門啦。咁入到嚟咧就會係一個玄關位嚟嘅。咁呢啲就盡顯大氣啦。如果老細屋企有啲超級高級嘅咩梵高嘅畫咁掛喺度，哇！入到你屋企不得了。OK， 咁我哋再嚟到我哋一個餐廳位置啦。咁我哋呢個餐廳咧係擺放咗8人位，但係我個人覺得咧，再擺到去12人位咧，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嚟到廚房啦。咁廚房我哋睇到嘅，例如呢啲焗爐啦，咁呢啲櫃啊，全部係幫大家做好晒，包括我哋嘅洗碗機啊、消毒碗櫃，呢啲全部都係有嘅。而且唔好以為呢個單位只有海景咁簡單，跟鏡頭過嚟。嗱，我哋入到嚟我哋嘅後陽台呢度咧，呢間咧就係我個房，工人房嚟嘅。咁我哋嘅後陽台望到咧就係珠海著名嘅板張山啦。咁我哋下面咧仲係可以望到我哋白蓮洞公園嘅湖景嘅。喺呢度叫我做保姆，我望住啲咁嘅環境啊，我都覺得呢啲先係生活嚟噶嘛。好，咁我哋而家就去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嗱，咁本身咧，我哋喺珠海市中心，如果要想揾翻呢啲咁嘅大單位，同埋係喺市中心有全新嘅屋苑咧，其實已經係好少噶啦。市中心嘅地咧已經係越嚟越少噶啦，所以呢啲單位真係買套少套嘅。嗱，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入到嚟，我哋呢個廁所就比我哋好多普通人成間屋都要大啦。可以睇到浴缸啦、乾濕分離呢啲係絕對係標配嚟嘅。咁呢邊咧，我哋亦都係俾翻我哋呢啲係女士睇到最中意嘅啦，成間都係我哋嘅衣帽間嚟嘅。呢個衣帽間連接住咧，就係老細我哋屏幕前嘅精神股東平時做嘢或者係日理萬機嘅位置嚟㗎。咁佢都會連接翻。哎呦！呢個門真係好鬼實淨，連接翻我哋有一個外面望海景嘅主露台嚟嘅。咁呢個露台又唔算大，咁佢可能更加多嘅面積其實已經擺咗喺我哋嘅套內度㗎啦。咁成個主人房咧都有55個方嘅。咁考下，我都想問下各位精神股東啦。如果喺香港買個55方嘅單位嘅話，大概係咩價錢？可能喺香港買個55方嘅單位，呢度基本上已經可以攞得低啦。同樣嘅價錢，嗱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成個休息區啦。呢一個休息區嘅話，2米到2米5king size 嘅床咧，完全係冇問題嘅。咁我哋都係望住一線嘅海景啦。OK， 咁我哋再去睇下其他嘅房間。咁我哋成個單位咧325個方咧，係做咗一個5房嘅單位嚟嘅。咁我哋而家睇到嘅呢啲酒櫃，除咗上面呢啲假酒係冇之外啦，同埋呢啲擺設嘅台係冇，其他呢啲酒櫃全部係幫大家做好晒，包括呢啲幾靚下嘅吊燈都係幫大家整好晒噶啦。咁 OK， 咁我哋嚟到咧呢一間房咧，就係一個冇套房嘅。咁呢一間房咧就可能係可以作為客房啦去使用啦。咁就冇套房，不過衣櫃都做喺呢度後面，都係幫大家做好晒噶啦。咁呢度就有個公共衛生間。咁接下嚟咧，我哋下面睇到嘅呢2間套房都係望住我哋嘅山景嘅。咁呢個設計咧就南北通透。已經係盡量做到每間房都會有佢自己獨一無二嘅一個風景景觀嚟嘅。我哋呢啲櫃體呢啲全部幫大家做好晒，包括牆面嘅牆布同埋我哋嘅一個背景牆，全部係幫大家做好晒嘅。呢間咧就係一個兒童 BB 房啦。咁細路仔睇住咁嘅景觀長大無論係佢嘅心身啦，或者係佢嘅身體一定都唔會差嘅。冇睇佢呢間係兒童房，擺咗1.8米到2米床，完全係冇問題㗎。咁我哋同一層嘅話咧，佢仲有另外一個風格嘅裝修。
咁都係325個平方嘅。咁我哋頭先我都有講到啦，咁佢全都係做翻一個私人定製嘅，規格7000蚊。咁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裝修風格嚟嘅。咁呢一個樣板間俾人感覺，我個人嘅感覺咧就會更加偏向似啲高端嘅私人會所為主。咁可能有啲老細啊，有啲 boss 想翻喺呢度去整翻啲私人會所咧，其實都係可以嘅。咁呢度咧戶型係一模一樣嘅。咁呢間就係主人房啦。咁戶型咧就唔同大家再過多介紹啦。咁就同大家去粗略睇下。咁具體你係中意邊個嘅一個裝修風格，邊類型會更加適合你咧？我哋會係有一個1對1嘅服務，同大家去制定呢個裝修風格嘅。嗱，咁我哋成間呢度咧就包括吧台啊，呢啲都係整咗咧，就更加偏向商業風或者係接待㗎啦。咁呢個裝修呢個樣板間咧，我最中意嘅，亦都可能係好多港澳朋友會特別中意嘅，就係私人 KTV。因為喺呢度唱 K 咧，任你嗌，亦都唔需要出門，甚至你飲到啤啤呼咧，打開門翻到自己間房就可以瞓啦。呢個其實都設計都幾好嘅，亦都係相對於我哋男仔嘅 dream house 嚟㗎啦。咁 K 房有啦，咁呢度咧亦會係整翻個棋牌室，甚至可以參照佢哋咁，可能做翻個娛樂室，例如機室啊，咁電腦房啊，咁其實都係 OK 嘅。嗱，咁兩個嘅一個戶型裝修風格咧，我哋就全部睇晒啦。咁我哋成個江山富325個方嘅兩個樣板間，我哋都大致睇過睇晒㗎啦。OK， 咁我哋照舊從我哋嘅第一點，從我哋嘅戶型同埋小區成個配套嚟評分嘅話咧，戶型嘅話入到嚟兩個樣板間，包括我啦，少睇呢啲325方嗰啲豪宅啦，咁大單位嘅，咁其實係眼前一亮嘅。咁至於佢個實用咧，因為佢係2025年之前嘅地嚟嘅，咁就冇依家嘅4代住宅使用咁誇張。咁但係咧，整體嘅使用率都有去到85%到90%嘅。咁小區咧，一係位於珠海嘅市中心，寸土寸金，其實要攞一個大地塊嚟再起一個咁嘅豪宅小區，其實已經好難㗎啦。咁綜合落嚟，從小區同埋我哋嘅戶型嚟講嘅話咧，本身係諗住俾到3.5分嘅啫，但係佢從佢嘅海景同埋佢係連接住我哋白蓮洞公園啦，同埋睇翻我哋嘅一個板張山公園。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小區唔大，但係我周邊嘅景會好，咁佢哋會補多1粒星啦，4.5粒星嘅。咁第二點咧，就我哋就將交通同埋配套一齊嚟評分啦。咁首先交通嚟講嘅話咧，佢本身就係5分滿分㗎啦，因為佢就喺珠海市中心。咁無論係九洲港坐船過嚟啦，或者係我哋嘅港珠澳大橋揸車過嚟咧，其實都係非常便利嘅。咁就因為而家咧，我哋屋苑樓下咧，依家就整路，咁路面嘅展示面咧就唔係咁好。咁呢短期內咧就會有扣分嘅現象。咁我哋可以俾到交通咧4粒星。咁配套方面咧，直情唔使講啦，拉爆5粒星。因為就喺吉大呢個位置咁我哋老牌嘅富華里啦、華發商都呢啲咁嘅大型商場咧，基本上係5分鐘左右全部都去到晒㗎啦。而且依家咧，我哋吉大嘅一個九洲港時代廣場咧，亦都係建設當中嘅。咁未來咧，亦都會係喺未來嘅2年左右會投入翻係珠海又一個新嘅打卡點，所以配套唔使講嘢，5粒星嘅。OK， 咁呢期視頻就差唔多結束㗎啦。咁對於呢個單位你中唔中意呢？或者你對佢有咩睇法？歡迎喺我哋嘅視頻下方留言。如果中意我哋嘅視頻嘅，記得鎖定我哋嘅頻道。灣區置業睇真啲，一條視頻話你知。我係房偵探 Marcus，我哋下期見。